睇完之後咧，咁佢就首先佢用説話去舒緩翻我嘅情緒，跟住等我了解多啲究竟我而家發生咗咩事之外咧，佢都會問我你需唔需要，想唔想我開啲藥俾你？因為有啲藥係可以幫助你去舒緩你嘅生理反應。有啲即係談話性嘅治療為主嘅，跟住精神科醫生就係開藥為主。係精神科醫生佢哋就醫生為前係讀醫，跟住就再即係入去專科 training 咁樣去做精神科醫生咁樣。但係臨床心理學家咧就係喺大學嘅時候讀心理學啦，跟住之後再有進一步嘅 training，可能係碩士或者博士級嘅 training 咁樣。咁跟住之後出嚟見一啲即係嚟求助嘅人嘅時候，就係用談話性嘅治療啦，可能係幫大家去理解下啲情緒啊，點樣去梳理下，有冇啲咩辦法或者策略可以去即係同呢啲情緒，頭先阿官都提到，同呢啲情緒點樣去共處，係。Stanford Acceptance and Commitment Therapy 嘅首先個接納方面咧，就係首先我哋知道人生無常啦，日日都會發生一啲唔同嘅事，咁呢啲事就會令到我哋有啲情緒嘅反應，有時可能會係一啲好難受、好惡感嘅情緒會出現。咁但係我哋知道人生一定會發生好多唔同嘅事，我哋冇辦法阻止呢啲情緒去出現啦。咁所以我哋就要接納，嘗試俾多啲空間自己去同呢啲情緒去共處。咁呢個就係首先個接納嘅嗰部分。跟住承諾咧就係頭先阿 Candice 有提到，我哋去思考一下，我哋人生入邊覺得我哋有啲咩係我哋認為特別重要嘅，我哋有啲咩嘅價值觀，係啦。咁跟住就可以去檢視下，我哋到底而家唔同嘅行為，我哋嘅行動，到底同我哋嗰啲價值觀係咪相符咧？咁 Active 特別係注重呢樣嘢嘅，就係你去擴展下自己，去容納，去同呢一啲嘅情緒去共處，跟住呢啲價值觀去 plan 下你未來嘅行動咁樣。我可以分享下我經驗啊。頭先講到接納與承諾啦，我淨係諗到一樣嘢就係，當有一件事發生，令我有焦慮嘅感覺，然之後我就會諗，我點樣去點樣去解決呢件事？即係你呢件事發生咗，你總有一個答案或者一件事可以解決咗，就可以令到我唔焦慮。我會去諗呢個解決方法。當我咁樣諗嘅時候，解決咗呢件事，佢就唔會再焦慮咯。即係呢個係我處理情緒嘅方法咯。而家係咁啱唔啱咧？係咯，咁樣啱唔啱呢？有變嘅嚇，因為其實情緒佢發生咗之後，佢係一個感受嚟㗎嘛。咁但係OK， 我睇到呢個感受，但係如果我可以解決咗呢件事，就可以唔焦慮，咁我咪解決呢件事。所以我而家個諗法，個思維模式好似改變咗。即係譬如之前同我屋企人去冰島旅行，飛冰島嘅程機，我哋 miss 咗個 flight 啊！而當下咧，我爸爸媽媽或者我細佬就開始，點解會遲咗㗎？佢哋會好多呢啲咁嘅諗法彈出嚟啦。而我就係覺得，今晚訂咗個好貴嘅酒店，仲 book 埋嘅前餐廳，我點都要去到冰島啦。唯一佢嘅方式係咩咧？買個第二張機票。咁我就買第二張機票，買完之後 OK，咁我唔焦慮啦，我只需要等下一班機到啦。即係我係咁樣處理情緒咯，而家。其實咁樣聽落去，你正就係你冇俾嗰個情緒拉住，即係啱啱你講話，原來我 miss 咗班機，其實你好容易一般人就會點啊？好嬲咯。但係其實個嬲咧，或者係啦，但係其實你幫唔到件事㗎嘛。你嬲，你都係 miss 咗班機。你嬲咧，個3位之年都仍然係喺冰島嘅，你而家唔係喺冰島 OK？ 咁所以仲要連我哋嘅行李飛就做，但係人喺度就好崩潰啦嗰個狀態。我諗就係點樣啱啱一路佢哋阿 Malcolm 或者 Candice 都有講，就係有個距離嘅，因為你冇俾佢轉咗入去嗰個漩渦，因為如果你轉咗入去嗰個漩渦，你就係好嬲到揼地啦，好似小朋友咁樣揼晒地，但係一路嬲一路問，但係所有嘢喺現實生活中係冇 progress。Yes， 係啦，咁我所以解決佢就得啦。同埋焦慮好多時聽人講過就係焦慮就係你擔心緊一啲過去嘅嘢或者將來嘅嘢。但係其實好多時我哋更加應該 focus 翻喺而家，譬如話啱啱高 Ling 所講，佢當下咪就係應該要點啊？買多張機票咯，即係可能最實際嘅方法就係你唔能夠去喺嗰一剎那去搶4張機票，1家4口嘅機票，
你唔能夠處理到佢哋嘅情緒，但係你可以做嘅係咩？買多張機票。但係當我買完張機票之後咧，連佢哋3個情緒都處理埋。所以係有方法去處理，如果個情緒已經遠離埋。係啊，所以解決方法比情緒緊要，我覺得。所以係呢一樣嘢就係話，你點樣同嗰個情緒啊？唔好佢一嚟嘅時候你就去諗，因為我相信好多人喺有情緒，特別係負面嘅情緒嚟到嘅時候，會轉咗入去嗰個深淵嚟，因為你好容易就係諗 why me？ 點解會咁？因為其實你問嗰個責怪對方或者係啦更多嘅時候，可能就會爭吵啊。其實嗰啲嘢對大家嗰個幫助咧，都即係對件事有冇幫助，對大家嘅情緒有冇幫助？冇錯。